從積極嘅角度去睇咧，又好似你咁講喎，玩下手有啲唔係英國啲資金回流喎，因為我都知道譬如杜拜啊咁，好多歐洲啊甚至英國嘅人走去投資嘅，咁呢件事梗係唔使講啦，係資金回流啦，甚至我估計應該有更多嘅中東嘅錢會湧入英國添。咁啊肯定啦，即係通常咧即係普通法國家嘅房產咧，佢係點都好啲。我唔知點解咧，你有啲法律專家可能比較即係佢哋比較有經驗咯呢方面，即係嗰個法律比較完備少少。呢個我哋以前我都同你講過啦，我上次去睇tennis 嗰個司機，即係個公司請個司機，佢好熟㗎，佢話：唉，張生，你睇下呢度，我都同你一揸落去咧，全部呢啲都係中東啲有錢佬咧，係買嘅，你係唔知嘅。仲有上兩代咧，就係啲猶太人買嘅。咁所以你嗰啲 prime 嘅地方咧，嗰啲地價咧，基本上係買唔到嘅，唔係話有錢定冇錢係買唔到。所以從積極嘅角度講，今次戰事可能仲益咗英國添。另一個咧嘅角度咧就係我自己留意，因為我有留意呢個財經方面多啲啦。就發覺英鎊咧呢排咧就弱咗嘅，咁個原因咧就好易解釋嘅啫，因為好多錢拍咗去美元，作為一個避難嘅貨幣啦，咁相對嚟講英鎊計就落翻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有意去英國移居或者係買嚟作為投資收租之用，呢個未必係一個好嘅機會喎，因為早前我見佢對美元最高見過1.43嘅，而家落翻1.34、1.35，都跌翻3-5%，咁一個。好似突然間俾一個3%你 discount 你，都幾和味喎，係嘛？100萬就幾多？就3萬幾咯，係嘛？500萬都10幾20萬㗎喎。係，所以嗱，如果再從翻長線嘅角度嚟講咧，英鎊咧可能喺呢個低位又會好快上翻去嘅，因為咧我追查翻阿特朗普今次係第二任啦，第一任嘅時候咧，我見到美元指數都係喺100.5到90之間走落嘅，咁而家因為戰事嘅緣故啦，咁所以咧美元指數去到100.5，咁相對其他貨幣都落翻啦，咁但係如果呢個戰事好似你所預料嘅，應該都快結束嘅啫。咁如果好快結束嘅時候咧，美元嘅強勢應該就會回落嘅，咁到時咧英鎊又會上翻嘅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特朗普佢都話，我唔係好介意弱美元。因為佢知道佢而家逼晒好多嘅建造業翻去美國啊嘛。咁如果你弱美元咧，對於出口咧，你諗下，好似 TSM 佢都1000億啊，三星都有半逼半呃啊咁半氹啊咁樣要投資翻去美國。咁佢而家要有咁嘅，就 even 造船啊。佢都話要上，即係嗱，佢呢個上就係一回事啦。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所以如果佢成功嘅話，對於嗰個弱美元咧，佢覺得對佢哋有利咯。咁所以英鎊咧，即係生性咧，當然啦，我哋唔希望啲鎊咧揈嚟揈去嘅。不過如果你有資產嘅話咧，你梗係希望佢嗰啲可以升值啦。係咯，正如你所講，如果唔介意弱美元，遲啲戰事結束啦，嗱嗱聲逼聯儲局減息，咁美元實落啦，係咪？咁到時你如果趁呢個低位買咗嘅，咁你咪可以 enjoy 嚟緊英鎊升幅啦。係啊，大佬，即係永遠都係買樓都係低息咧就好啲嘅。係，永遠買外國樓都係趁佢匯價低嘅時候係最好。好啦，咁我講到呢度啦。